我知佢咩嘛，佢食依家，我知佢有食咗。佢食喺度，我同埋你哋同我同係啊，冇錯。我就久病成醫，我哋好食好多嘢，真係唔記得咗邊個嘢。我可以試下。係啊。有啦，就每一隻練下啲功啊。有我而家係水上，水中嘅，可以去。出泳池啊？水療啊，東區啊？去東區醫院，東區醫院。唔係，我就排隊噶嘛。我因為隻腳啊嘛，所以佢做水療嘅要。睇下水療需要排期。有冇試過站裝？你問我識乜？識條站裝得㗎？站裝啦，就上開台㗎，站裝唔係公園站裝。講真，手都得唔緊要，肥都得㗎啦。放鬆，兩個放鬆咁啊，咁得㗎啦。站裝係啦，站裝。係啊，係啊，你要乜都唔好諗。嗰陣時咧同我講咧就總之玩站裝，你咁我講呢兩個你有機器嘅。係站裝，我都推薦係站裝。因為我之後咧有啲血係咁樣傷。